好細個時候，我發現得到佢坐唔定，我係咪可以係及早處理嘅咧？你今日講緊嘅任何症狀，必有專注力上面嗰個問題，所以通常咧啲阿爸阿媽咧，第一樣嘢就話俾你聽，哎呀我仔咧專注力唔係幾好啊，咁而專注力可以咁遊魂，亦都可以係咧我仔坐唔定，佢做唔到我要佢做嘅嘢，或者人哋玩玩具佢唔玩玩具，咁而所有呢一啲咧已經係代表咗咧個腦功能上面出現咗一啲嘅問題，咁語言就應該一定係有問題噶啦。咁喺呢一個情況下咧，我哋就真係要及早處理。又有第二樣嘢嘅，有一部分嘅小朋友咧，佢喺1歲2歲嗰陣咧，佢個專注力唔係太差嘅喎，亦都未必會咁早會出現嗰個語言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真係未必係1、2歲嗰度你會發現佢有問題。但係咧，佢3歲開始入到幼稚園啊，就開始見到咦，點解大家 circle time 坐喺度聽古仔咧？但係零零舍舍我小朋友咧冇聽到古仔，而早期唔覺嘅。咁所以咧，任何時間如果你見到佢哋覺得唔係幾妥咧，其實都真係應該處理嘅。早發現早處理，遲咗少少發現嘅都要處理。